我 Clement 同阿 Charles 每一個月都會見一次，喺網上邊討論一套音樂劇。以下係我哋討論嘅內容。Will you just shut up and let me talk? Fussy. 歡迎嚟到 Monkey and Waffle Stove， 一個廣東話嘅音樂劇 podcast。我係 Charles， 我係 Clement。今日我哋會講 An American in Paris。An American in Paris 咧就係一套根據1951年嘅同名歌舞片而改編而成嘅音樂劇。咁佢原先嗰套電影入邊咧係用咗呢個 George Gershwin 同埋呢個 Ira Gershwin 嘅歌嚟拍嘅一套歌舞片嚟嘅，所以呢一套音樂劇咧佢入邊嗰一啲歌都係用緊 Gershwin 嘅音樂而寫成嘅。咁但係同個電影唔同咧，呢一個歌舞劇咧就係編劇咧就係揾咗 Craig Lucas 嚟做編劇。而導演咧就係 Christopher Whedon。呢一套戲咧，原先首演咧係喺2014年喺巴黎嘅 Theatre du Châtelet 嗰一度上演嘅。咁隨後咧2015年咧就去咗百老匯嘅 Palace Theatre 嗰度上演，就上演到2016年。跟住之後咧，就有呢一個美國嘅巡迴演出啦，完咗之後咧就去咗英國嘅倫敦嗰度咧，就喺 Dominion Theatre 嗰度咧就做首演嘅，時為咧就係2017年，咁就去到2018年咧先至落幕嘅。An American in Paris 講述 Adam 同埋 Jerry 兩個美國軍人喺二戰之後留低喺法國巴黎，追尋佢哋嘅藝術夢想。咁佢哋認識咗一個叫 Henri 嘅當地人，同佢成為咗非常之好嘅朋友。殊不知佢哋兩個同時間愛上咗 Henri 嘅女朋友 Liz。咁同一時間 Jerry 佢就搭上咗一個美國富商嘅有錢女，佢叫做 Milo。Milo 佢賺咗一部新嘅芭蕾舞劇，咁就綁阿 Liz 做呢出舞劇嘅首席， Jerry 做舞台設計， Adam 做作曲。咁喺巴黎從呢個二戰嘅創傷慢慢走出嚟嘅時候咧，呢五個人喺呢個古仔入邊就經歷同埋尋找佢哋嘅愛情係乜嘢。如果我哋睇翻911之後嘅美國，呢個戲某程度上佢會令到我哋經歷過我哋冇親身經歷過，我哋知道911呢一件事嘅時候，我諗當中嘅有一啲你可以話係逃避，你可以話係 escapism， 但係我覺得入邊有一啲嘢係大家都會想有一種慰藉啊，或者係某一種嘅療傷啊。你繼續講。而我覺得呢個戲嘅佢唔複雜，但係佢入邊嘅某一啲嘅調度或者係角色上邊，佢要俾我哋感覺到嘅就係話，我哋可以係佢哋，而我哋可以有得選擇之餘，我哋可以睇到我哋有一個將來咯。睇到一個將來，個將來即係好似阿 Liz 同埋 Jerry 一齊個將來。係啦，當然之後係點樣嘅話，當然我哋會好 consciously 知道就係話，人生梗係唔會係咁完美啦，係咪先？但係可以有一個憧憬啊嘛。呢個個人嚟講就比較難接受一啲，我反而覺得同 Henri 一齊會係好啲嘅。我覺得 Henri 係一個比較負責任啲，知道人更加需要啲咩嘢，而佢亦都講咗我哋要令人開心。我反而覺得識得令人開心嗰個係佢咯，我覺得會 Henri 係。反而同 Jerry 一齊，我就覺得呢個人即係吊兒郎當咁樣。
嗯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明白所以我就好難明白好難覺得點解你會憧憬住呢樣嘢呢？咁就要講翻阿 Liz 佢個心係點樣被演繹出嚟啦。我就反而嗯我就覺得淨係用嗰場芭蕾舞嚟到講佢發現自己好需要 Jerry 呢一件事，我嗰個歷程我就未係好觸動到我咯，即係佢唔似係好似Thoroughly Modern Millie 有 Gimme Gimme 呢首歌，佢唔似咁樣，佢係一段冇對話嘅舞，雙人舞，係而佢發現呢一件事之後再講翻話，我當時就發現咗係咁樣啦，咁樣，係啦，我就覺得比較難啲去睇到呢個女主角嗰個主導權喺邊，同埋佢你睇翻 Liz 由頭至尾，其實佢個角色雖然佢有佢嘅獨立思考，但係佢係好被動噶。佢唯一流露佢出嚟獨立思考嗰段就係佢唱 The Man I Love 嗰段，佢講咗佢想要啲乜嘢啦。但係之後就係啲畫面都係俾 Jerry 追，俾 Jerry 去追求。rehearsal 我俾人哋係俾個編舞家係攞，我即係比較 reactive 嘅成件事。係。例如跟住Henri 帶我去呢個舞會，咁啱見到 Jerry 咁樣。係。咁亦都唔係唔好嘅事嚟嘅，即係呢個女仔係好成出表演嚟講，佢係最即係英文嚟講叫 vulnerable 啦。佢係俾一個外境去影響佢，而佢有反應嘅。我有點而唔係好同意，係唔係真係 vulnerable？因為 vulnerable 你講到佢係完全地飄零流水咁樣樣。唔係個 vulnerable 嘅意思唔係咁樣。vulnerable 係即係例如即係佢主動佢想要嘅嘢就係佢想去芭蕾舞，但係其他嘢係 reactive 嘅。係，即係以一個角色嚟講係你係更加容易認同到佢嘅，你更加容易代入去佢安排，佢係可以做你代入嗰個位，即係俾觀眾代入佢，因為佢係一個好即係純真，佢冇話我要影響呢樣，我要捉住呢樣，佢冇咁樣嘅，佢只不過外邊發生嘅啲乜事，我就去處理佢，係咁樣咯。係咯，即係之後又係見到佢喺嗰個即係第二幕嗰度，佢 Fidgeting Fit 嗰幕之前，即係個 Madame Borel 又叫佢你匿埋啦，跟住人哋Anna 想同佢示愛，但係佢又唔係好明點解啦，跟住係咯，佢冇一個好唔可以話獨立，一個好主動出擊嘅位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係，即係如果 Jerry 唔追佢嘅話咧。佢就真係就咁跟 Henri 去結婚噶咯喎。係啊，係咪？係啊。亦都令到我諗到另外一 point 咧，就係係咪有少少大美國咧？呢度一個白人男人美國人拯救咗呢個女仔咧？我又唔覺得佢拯救咗佢，因為我咪就係話其實。最完美，即係對於我嚟講嘅完美啊！最完美係 Liz 咯。咩意思啊？最完美係 Liz？最完美係 Liz 係因為唔係應該係話最完，即係佢唔會係最完美嘅。但係我講緊最完美嘅係 Liz，就係話佢個 package 好咯。你其他嗰三個係啊，即係你其他嗰三個係有問題嘅喎。一個就。多愁善感單絲咁樣，咁你做咩啫？係咪先？又唔講，又唔向人表白。一個就係責任問題。其實佢可唔可以做多啲去令到佢同阿 Liz 嘅關係再 close 啲咧？我又見唔到。然之後 Jerry 就最衰啦，即係 insensitive 到不得了，佢就係覺得我愛咁樣樣。咁其實我覺得佢係將三個男人 present 咗出嚟㗎。三種男人 present 咗出嚟，然之後就有一個叫 Liz 嘅女子，然之後佢而家就係要變相係佢揀咯，咁跟住係就算係佢揀嘅，就算你有意無意都好，其實我唔係話佢
計算啦。如果我去將呢個故仔變成一個係佢計算嘅故仔，就係第二樣嘢。但係佢唔係，呢個戲入邊所有人都冇計算，但係我哋睇到嘅就係話男子3個男人有問題，最後尾係阿 Liz 都自己本身嘅問題係在於佢要揀佢要行嘅路，佢要揀。當然最後尾係啦，但係最後尾就係要睇你點揀啦。咁佢最後尾佢咪揀咗一個咯。係，佢最後揀咗一個。係啦，咁點解佢會揀佢嗰個呢？我覺得某程度上咪就係話佢就係佢打開咗佢一個新世界嘛。即係如果唔係佢嘅話，佢個 life 就會係戰後自處處理同 Henri 結婚一世。但係而家佢揀咗呢一個人，佢點樣打開咗？佢闖入咗佢個生命之後，佢打開咗之後，佢就去揀一個未知啊嘛。你可以咁講，即係再發現多自己多少少嘢啦。由呢個選擇係啦，咁佢揀一個未知，我覺得呢個就係現世或者 New Yorkers 啦。我唔會講泛指美國人啦，但係我會覺得 New Yorkers 或者一啲想追夢嘅人，佢會覺得呢個可以係我可以行嘅路咯。即係我經歷咗一樣嘢之後，我終於我就可以 identify 到我可唔可以做 lead 呢？又或者我好想做 lead，就係我揀一個未知，而唔係去 settle 係一個我已經知道條路之後點行嘅一個生活啊。我覺得呢個 musical 喺2015年佢出現翻而咁樣寫嘅時候，當然 is it perfect? No way。但係佢嘅意義喺我嚟講，我覺得佢嘅意義就係喺呢一度，就係佢令到人有翻一個信心、希望同埋一個憧憬，就係話我可以 be adventurous， 我可以去行另一條路，去做一個我從來我未試過，可能係一個更加 interesting 嘅人咯。咁你咁樣講，我覺得都講得幾好嘅，即係話呢個係未知啦，佢揀咗一個未知唔知點樣嘅人。咁對於現世代，可能我諗都未必現世代，我覺得一直以嚟我哋去破除一個即係舊有嘅觀念，去揀一個新嘅旅程，去冒險一次，去揀一個人。咁我又會好奇點解我哋一定要繼續 follow 住跟翻呢個古仔，即係又跟翻個原本電影個古仔，俾佢哋最後喺埋一齊。如果我哋係想 list 佢去話佢有一個做選擇嘅，點解佢要夾硬揀一個唔係即係3個都唔好啦？點解要焗住要揀一個呢？點解佢唔放開我 pursue 自己 career， 我自己繼續去做我自己嘅芭蕾舞，我同一時間繼續去擴闊翻自己生活嘅圈子。即係 Jerry 俾我認識到原來我生活可以唔係咁嘅，但係見到呢個人係咁嘅時候，點解我又一定要跟住佢呢？點解即係你點解個古仔唔去 open end 咗佢？即係話佢究竟揀邊個呢？最後係啦，點解唔咁樣做呢？又夾硬要佢哋擺埋一齊呢？即係佢冇夾硬，即係我覺得呢個我自己個人嚟講，覺得個古仔咁樣唔係咁有趣啦。嗰個出嚟嗰個衝擊亦都唔係咁大。係。咁所以我嗰個好奇嘅位喺呢度咯。我諗有個問題嘅，就係我唔知喎。其實呢，即係我有諗到一樣嘢。我諗我正話講嚇，我諗到一樣嘢係。我正話講嘅。你講。我正話講嘅嗰個就係話，我正話講嘅就係嗰個未知啦。咁但係我相信呢，嗰個未知呢，有啲人係會想個未知係會同一個佢愛嘅人一齊
去行嗰個未知，而唔係佢自己一個人咯。即係有啲人會想睇到佢係即係起碼一個伴侶嘅，咁呢個你個 point 我都明嘅。我諗即係有啲人好似話點解你唔結婚啊？點解你唔拍拖啊？你幾時拍拖啊？點解做乜你想自己一個啊？你到時冇人照顧你噶喎，咁樣嗰啲有啲人係咁樣啦，係真係咁樣啦。係咯，係啊，係啱啊。係啊。喂，唔係啊，咁問題係有個點講啊，即係嗱，你正話問嘅所有嘅問題係會喺一個 Sondheim musical 度出現嘅，即係其實佢已經寫咗啦，嗰個叫 Company 係咪先？係，就係我就係諗到嗰樣嘢，就係點解唔可以喺一個 Gershwin musical 度出現啊？咪，但係個原因就係因為嗱，好老實講，你諗下 Gershwin 嘅歌全部都係愛嘅，係咪？係啊，但係佢最後係 open end，甚至佢可能唔揀愛呢樣嘢，係咪好有即係對觀眾好有一個挑戰性，有一個新嘅 interpretation， 一個新嘅演繹，冇錯啊，新嘅方法去用佢啲歌咧？係啊，個問題係呢度叫 Broadway 啊嘛，咁就點啊？我諗最大嘅問題就係如果我同 Broadway New Yorkers， 然之後我同你講話，喂，我哋而家要做一個 An American in Paris 係based on 套電影，我哋去做一個 stage musical 嚟嘅咁樣，我哋又用 Gershwin 嘅歌嘅，咁你估下啲觀眾 expect 啲咩？expect 呢個佢一定會 expect 過呢個都係一個愛情嘅故仔，最後都係有情人終成眷屬噶啦。我可以話俾你知啊。你話咩俾我知？有一啲直頭係咧，有一啲可能即係我唔知，可能而家好啲啦。但係咧有一啲可能有啲觀眾老派嘅觀眾咧，佢直頭會覺得咧就係話咧，呢個都唔係 American in Paris 嚟嘅，即係同個電影都唔同。有啲人會咁樣諗嘅喎，因為當你講話佢係 An American in Paris 嘅時候，佢哋就會覺得咁我應該係做翻套電影入邊嘅嘢啦。咁而家個骨幹入邊，佢套電影佢有套電影入邊嘅嘢，不過佢又多咗啲嘢咁樣。咁我有一啲觀眾可能直頭係好 rigid 嘅，就係話，哇，你改咗少少嘢我都唔中意。然之後就可能評頭品足呢一啲咁樣嘅演員啊，就係話，哎呀，佢點樣都唔係 Gene Kelly 啦，佢點樣都唔係 Leslie Caron 啦咁樣。咁然之後會有啲咁嘅觀眾噶嘛。咁我相信佢哋都。我諗個製作都應該有衡量過嘅，就係話就算你想點樣改，咁都唔可以太離譜嘅。即係喺商業嘅角度嚟講，又或者係喺一個 audience expectation 嚟講，佢都會覺得 Jerry 同埋 Liz 佢最後尾都係喺埋一齊。我相信我嗰陣時候睇嘅時候，我都知道套電影嘅時候，我入到去我都會 expect 呢樣嘢嘅。當然，我作為一個劇評人就會係話，如果你唔俾呢樣嘢我嘅話，我會更開心。我都會嘅，我都會更開心嘅。不如你就話呢條自己走啦，又或者係話佢三個都變成 mutually 地 agree， 其實我哋大家唔可以喺埋一齊，但係我哋已經改變咗啦，我哋已經可以再行我哋自己嘅路啦。對於我嚟講，呢個都係浪漫嚟，即係呢個都係歌頌緊自由主義，都係歌頌緊一啲其實美國都一直以嚟都會重視嘅一樣嘢嚟嘅。其實咁但係我相信，當你話呢個係 American in Paris， 你做呢一件事嘅時候，會有好多人就會個 expectation 會好大落差咯。我知，我明你講咩。同埋我亦都諗起一樣嘢，就係其實呢樣嘢可能都係圓合翻去呢個古仔個 argument。你想俾啲開心嘅嘢睇，定係一啲 challenging 嘅嘢俾人哋睇？即係現實生活有幾可真係有情人終成眷屬呢？咁樣。所以台上面我起碼可以俾一個開心嘅 ending 你睇，但起碼你覺得呢個即係你講個療癒，講過話呢個慰藉呢樣嘢，我生活攞唔到，起碼我台上睇到，或者你講嗰個未知嗰個可能性，嗰個希望可能係得嘅，可能亦都可以係因為咁樣而去揀一個即係更加確立我哋個結局應該係咁樣去俾佢。係啦 Clement， 咁呢個劇入邊咧，亦都真係有一個重大嘅討論啦，就係藝術應該係令人開心啊，定係應該俾我哋去面對現實，
或者係咪應該俾我哋即係追尋翻一啲我哋即係平時喺生活上追尋唔到嘅嘢咧？你會有啲咩見解咧？我諗你問我有咩見解？嗱，好老實講，如果你要問我咁樣問嘅話咧，咁我就可能係其實呢個可以係一篇論文嚟嘅，因為我諗睇翻過往嘅我哋，如果我哋都淨係講話音樂劇史入邊，如果我哋講百老匯嘅音樂劇史入邊，其實我哋大家都會諗就係話百老匯點樣都會行商業，我哋都會有娛樂嘅佢始終都係一個娛樂大眾嘅一個 art form 啦。但係其實再聚焦多啲，我哋其實再睇嘅時候，其實有好多嘅音樂劇其實佢本身內裏嘅關於一啲 social issue 嘅嘢，其實佢哋一直以嚟都係其實係好 focal 嘅。咁例如果我哋要講關於例如Kander and Ebb 佢哋會有好早之前佢哋寫嘅 Cabaret 啦，或者係 Chicago 啦，或者係有啲或者係百老匯一個好重要嘅導演叫做 Harold Prince， 佢其實手上邊佢哋所 produce 嘅戲，例如 West Side Story 或者係話佢自己導嘅一啲Sondheim 嘅音樂劇，佢哋嗰啲全部都唔會係淨係販賣或者係話想俾一個開心嘅世界俾你哋睇嘅。就算佢親手導嘅 Evita 入邊，其實我相信大家睇完都會覺得我哋都係睇緊一個現實世界擺咗喺個台上邊，而我哋亦都有少少要去面對真實世界入邊嘅人，其實係可以咁一方面有一啲人會認為佢係一個女神，但係另外一方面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呢個女神係有佢唔好或者有不足嘅地方。咁我相信劇場呢，即係我哋唔好淨係講音樂劇，例如所有嘅劇場表演，我都會覺得其實係人生嘅一面鏡嚟嘅。只不過我諗去到而家我哋要睇嘅就係話，究竟我哋要睇嘅係睇塊鏡入邊嘅自己啊，定係我哋想睇塊鏡後邊嘅嗰個自己，而嗰個自己可能係一個我哋唔會想承認或者去 confront 嘅一個自己咯。咁喺我嚟講就會覺得而家百老匯音樂劇佢唔係唔想我哋有個 term 叫做直面嘅 theatre 啦，叫 in your face 啦。佢哋未去到嗰樣嘢，但係我相信喺過往50年 Sondheim 想做嘅嗰樣嘢，例如佢寫嘅 Assassins， 佢唔會唔想係觀眾睇唔到塊鏡背後嘅佢哋咯。咁所以我諗呢個冇一個答案係話究竟百老匯音樂劇或者劇場或者藝術係唔係一定要反映現實呢？我諗係睇你個心理想做嘅嘢係唔係想為呢一個地方或者呢個世界有少少嘅功效咯。因為有一啲人都會話，我唔需要創作政治議題嘅東西或者 social issue 嘅東西，但係我嘅創作都已經係政治嘅一部分啦。咁有一啲人都會認為係咁樣樣，去創作一個百老匯音樂劇去娛樂大眾，唔代表嗰個 art 或者係呢個行動唔係一個對社會關懷嘅一個舉動嚟㗎。係咯，我諗其實每一位觀眾入場都有一個唔同嘅原因嘅。咁可能有啲人係想入去睇演員嘅功架啦，咁可能係睇
例如睇 An American in Paris， 可能係想去睇芭蕾舞，想聽 Gershwin 嘅音樂，想睇一個經典嘅愛情故事，想睇呢個New York City Ballet Principal 做一個音樂劇係咩回事。咁有好多種種嘅原因，亦都滿足佢哋生活上即係彌補到，或者佢哋生活上有所不足，又或者係幫佢過渡到生活上一啲難關，或者即係生活上有難關入嚟睇一場戲，暫時離開自己個問題，反而可能幫到佢之後揾到咩方法去解決。咁樣所以我諗我問呢條問題亦都真係可以有好多嘅討論。